今日我頭好亂啊 ，OK， 冇 set 頭冇任何嘢 ，OK，none of that fake shit，OK，我哋今日就要嚟聽 DRG 嘅啱數 ，OK。咁啊呢個 album 入邊咧，如果冇睇錯咧，就應該有6首歌嘅。OK， 6首1、2、3、4、5、6、7 ，OK 7首歌 ，OK 7首歌。咁啊，我哋會逐首聽下。咁 DRG 咧，如果大家熟悉嘅話咧，就係比較 old school 啲嘅，比較字字鏗鏘啲嘅，OK。yeah， 咁啊可以睇一睇啦。第一首啊，我哋即刻嚟聽一聽第一首，睇下咩料啦嚇。第一首就係例牌 ，alright 例牌。有埋 CC 字幕歌詞啊。Yeah，let's go。重複體驗痛苦係變強嘅代價，呢個係例牌，9成9嘅人都喺中途放棄，成功係極少數。呢個係例牌，餓狼去到變到搶肉，惡狗去到變到搶屎。呢個係例牌，生活喺呢個城市，人以死明志都唔算有誠意。呢個係例牌，我睇得清社會嘅脈絡，睇你背景邊一間入學，我唔理解人咁想成為你帶，所以我同自己講唔可以等於日落。同一般人 OK，calm down，即係一嚟就嚟一個好快速嘅 OK， 即係比較快啲嚇，爽嘅，我覺得爽嘅。跟住然之後入邊啲歌詞都係有少少比我想象中有少少文采 OK， 我會話比我想象中有啲文采 OK。唔可以等於日落，同一般人無異，但骨子裏太獨一。世界每一首係你睇唔到嘅伏筆，我本嚟 freestyle， 寫完即刻錄得，都係話我嗰度係你冇法子復刻。Bitch I don't fuck with you， 你認輸嘅藉口係話自己慣咗，我一早就燒爛咗多餘嘅懶惰，用嘅係真心做燃料嘅炭火，着衫着對黑心啊，遮唔到條羅尾，圈子有啲柒頭，搞個 TVB 啲床戲。Put my foot on the map， 你睇我幾時有忘記？事實係如果對價賠得起錢，絕大部分窮人會揀私了。你條命始終值錢唔過人哋隨手撩嘅一張爛支票。Damn，仲未有人做到，咁當然唔需要有參照。以前我放唔低嘅面子，而家諗通唔使2、3秒。學識唔好多管閒事，而教我冇再多手。冇腰骨嘅點都扶唔起，就好似阿斗。我冇你哋咁 hip hop， 識對住鏡頭搓手。但係你知要運走我嘅噴曬，要叫多幾格 stop the pain。重複體驗痛苦係變強嘅代價。我會話 punchline after punchline after punchline，OK， 爽嘅，聽落係爽嘅。DRG 絕對值得更加多人聽。呢個係例牌，9成9嘅人都喺中途放棄，成功係極少數。呢個係例牌，餓狼去到變到搶肉，惡狗去到變到搶屎。呢個係例牌，生活喺呢個城市，人以死明志都唔算有誠意。呢個係例牌，人人命懸一線，你哋點會唔知自己視而不見？有咩問題可面側面，出咗事就事關事嘅視而不見。等佢哋開會知咩叫慢，相反當佢哋抄牌我就知咩叫快。OK，唔知佢呢度講緊啲咩？即係講緊啲人開會好慢 ，OK， 抄牌嗰陣就好快。唉，講咩啊？唔知講咩喎。突然多咗啲左邊嘅態，佢都一張嘢啦，都仲係唔退休。有啲幫人圍標，有啲候住水收。而家擺到門口，咁佢又使乜去偷？你揀緊邊個女優，佢揀緊邊個女優？冇咗佢哋吸血，就算裝上蚊帳，貫同傷大概5分像。我知道呢度埋沒咗嘅唔止係人才，仲有真相。學識唔好多管閒事，而教我冇再多手。冇腰骨嘅點都扶唔起，就好似阿斗。我冇你哋咁 hip hop， 識對住鏡頭搓手。但係你知要運走我嘅噴曬，要叫多幾格 stop the pain。重複體驗痛苦係變強嘅代價，呢個係例牌，9成9嘅人都喺中途放棄，成功係極少數。呢個係例牌，餓狼去到變到搶肉，惡狗去到變到搶屎。呢個係例牌，生活喺呢個城市，人以死明志都唔算有誠意。呢個係例牌，重複體驗痛苦係變強嘅代價。呢個係例牌，9成9嘅人都喺中途放棄，成功係極少數。呢個係例牌，餓狼去到變到搶肉，惡狗去到變到搶屎。呢個係例牌，生活喺呢個城市，人以死明志都唔算有誠意。呢個係例牌。Yeah，我咧有幾好嘅副歌 ，OK。我覺得個副歌唔錯，幾有記憶點 ，OK， 幾有記憶點。我幾中意佢重複咗，最後重複咗2次。Pretty good。例牌，屬於5分嚟講，屬於我覺得係4分級數。講真，第二首 Up Up，Alright，let's get into it。即係我覺得大家應該好有一個點講咧，即係好明顯佢
呢一隻碟嘅風格就係會走一個偏陀地嘅 style，OK，即係大家都知道啊，即係咯，即係可以係 expect 到，即係可能都係講啲社會悲情嘅嘢啊，講啲比較現實啲嘅嘢啊，講啲大家都日常會面對到嘅嘢，就 struggle，the pain，OK。Let's go，Let's go。Yo，等一陣，變咗英文字幕。Do it again。風紀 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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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ke what？呢首好明顯就成個速度慢咗啲 ，OK， 慢咗啲，咁呢個就比較容易啲 follow 到佢嘅歌詞。即係嗱，大家都知道，即係因為如果你成首都係用廣東話寫嘅 rap 詞嘅話咧，其實係相對地難嘅，即係相對地難係聽起身唔奇怪得嚟，但係個聽感又有驚喜。咁所以若然你要保留到自己即係想玩嘅花樣，亦都要有自己嘅風格，亦都唔想太過扭音嘅時候咧，咁就唯有係寫英文咯。You know， 冇辦法 ，OK， 冇辦法啊！廣東話就係咁噶啦。But yeah，let's keep doing。爆頭大步攬過 I feel like God bless， 我童年太 fucked up， 環境太 up up， 攞一支盒筆寫低呢一刻 I can't shut the fuck up， 太多人 up 得就 up 嘅嚟批評我啦，講真我求之不得，食雞生不過注定眼前一刻，因為個個壓榨開，所以呢度先會咁屈質。大量 OK， 大量呢個押韻 OK， 大量押韻嘅鋪排，聽得非常之舒服。生存嘅環境好 up up， 食飯嘅餐廳好 up up， 成皮嘢租一樣 up up， 1000尺2000尺我都嫌佢 up up， 呢度容許有急彎但唔容許漂移，一山還有一山有更高嘅標誌，人生呢場遊戲係中學畢業就應該完咗，俾我減3萬到丟時 One time for brother who can't really feel me， One time for brother 話咩都係小事，減咗20公斤但冇換個表示，以前藐視我嘅我請佢做矯視，得個屌字嘅我懶得浪費筆墨，講嘅嘢10個有9句係不實，可惜保留講嘢唔再15110，為咗揾啲錢3個家門而不入，黑數係每一日或者口笑就吉日 OTT 黑色會心一息，其實7日除咗出世嗰日8日，其餘時間都係黑實，我係老土覺得做係收數英文學只一文。Damn！ 哦。但係我當冇兄弟叫我放心，我冇放到，我全部可以做緊放鬆。如果有要去 social， 咁我寧願一日去足鐵館3次。我都中意做善事，但對住啲商家佬，我唔做蝕本生意 bitch。Okay, I like this. I like this. I actually like this. Damn, I actually like this. 5分入邊5分。Okay, this is so good. 即係我好中意呢種充滿住押韻嘅鋪排。It's so good with a punch. Yeah， 冇重複嘅副歌 ，great。Yeah。Next 點讀啊呢個 pork chop？What is that？ 我唔識讀啊呢個 pork chop。What is that？What？ 爆擦啊，爆擦。OK。All right。All right。OK。OK。OK， let's go。個個都想扮個好位，未算拔尖，但10年前我仲係保底。血注入肚，出生喺個細島仔，我學唔識服輸，是上腦嘅賭仔。興趣賺錢唔多，但肯定好使。定 Cancy Fox 但覺得好睇，唔刻意討好，同時都唔會倒米。最有用嘅價值從來唔係迎合普世，係聽你嘅 beat 寫我嘅故事，根本冇諗過佢聽定唔聽。The beat in the meat， I'm melody hoodie， 唔理邊個同邊個 friend 定唔 friend。我做嘢企理，同時當玩地基 ，straight out the underground， 我力從地起，有時會瞓低，第一時間企，佔領更多地盤係我研究嘅地理。Fuck my life， 百孔千瘡，車子係一覺瞓天光，做嘢爽手兩個字，唔算正統用開自
創嘅偏方。使問點歸俾兄弟，永遠偏幫。I stay with my bro, my bro, I'm like King Von。體會更多個人更加偏方。身角度將天賦變天堂。功夫喺口上，命運喺我手上。我手樣亦旗將證明我係最佳嘅酒匠。寫首新歌個個等緊我首唱，令偶像同我講狗樣。潛力似海水，不可以斗量。唔同嘅平台都關注我走向，對手排到我喺對家度走場。所興家專家都參考我手上，肩望住玩保守偏旁埋巴張張成科我山下嘅邊防。被望到遺留咗無數嘅戲語入邊一字一句令我變得謙昂。期望同責任壓喺我肩膀，有啲咩心事我會同間專講。一直做好人就算俾人冤枉 ，Only spread up 係我個人嘅專訪。我就繼續揾得方式，結合音樂同埋文字，堅持表達意思，好比古代漢詩。明知啦下都要照下，我將經歷用嚟搭爬上個膽無經嘅程度，好比鋼枝。就算老豆老母擔心，大部分人睇我唔係兄弟，勸我唔好發夢，但係我話寧願考咁唔出字，我都肯定接受唔到專家猛咁打份牛工，做人做到好似一隻喪屍。Damn, bro. Bars, what? No, 唔係呢個。Bars, less, you know? Listen it one more fucking time. 我將經歷用嚟搭爬上個膽無經嘅程度，好比鋼枝。就算老豆老母擔心，大部分人睇我唔係兄弟，勸我唔好發夢，但係我話寧願考咁唔出字，我都肯定接受唔到專家猛咁打份牛工，做人做到好似一隻喪屍。我好清楚好多人最後嘅終點就只係相等於我嘅起步點，所以我企圖將事實去披露，無論咁樣做對我有幾冒險。你會喺地圖見到我哋插過支旗，but still stay low key。時間同經歷令我成長，同時令我知道自己有幾無知，所以我性格開始變得沉穩，即使本身急躁。所謂近朱者赤，你睇我身邊嘅人全部冠軍級數。如果要保命嘅話，我一早將我螺絲輪盤都轉爛咗。成日有人話我將啲風寫太快屌，我話已經算慢咗。Yeah， 我覺得嗰個我唔知，我聽落去嗰個感覺係佢越嚟越進入狀態，定係我越嚟越進入佢個狀態 I don't even know, but it's so far so good. 啊！呢首爆拆啊！我會俾4分 ，OK， 我會俾4分，冇啱啱嗰首咁中意 ，OK，but yeah, still， OK 呢一首 what is it？ 唔識睇，敏陣 ，OK 敏陣，唉，好有文學修養 DLG， 聽到好似全部都係 type beat 嚟，全部都有水印。People are waiting line， 所以佢叫我等等。I hate my job, I need some money, that's why 我仲喺度忍緊。我係邊個我都唔知，我有太多身份，好多事發生係控制唔到嗰種無力感，令我太敏陣。例如最近又有街坊過身，令我想去相信愛情嗰一對夫妻最近離咗婚。佢哋隔兩 kiss so what？就算曾經喺床上攞身，如果真係有真愛，點解而家佢哋覺得另一半面目可憎 ？Damn！ 我啱啱先話佢寫啲歌咁硬淨咧，咁 tough man， 咁大男子漢，咁男子漢大丈夫 type shit 嘅話，應該冇乜女觀眾啊。但係呢首 OK， 呢首maybe 有啲女觀眾。如果地盤冇冧天晴 ，Guess I can see you winning。佢哋啲歌好 in 好癲，我唔得 ，cause I need some meaning。我嘅日程早已編定。佢話有啲歌太癲太新，佢唔得喎，因為佢係有 meaning 咯，即係佢話佢啲歌佢要有意思，即係嗰啲歌太新太咩，又唔係冇意思嘅。睇你點睇啊？睇你點睇？你好型咩？我唔覺喎，我照顧到你屋企人先型。有啲人行街唔睇價錢，有啲人行街唔睇路。我唔望靠我老豆老母，淨係想佢哋健康同唔使做。我啲歌唔使腦，同你唔同軌道。我唔嬲自己，仲未成功，淨係嬲我成功嗰陣，爺爺你已經唔喺度。People are waiting line， 所以佢叫我等。走心嘢 OK， 走心嘢 OK， 大家用心感受，用心感受。等。I hate my job, I need some money, that's why 我仲喺度忍緊。我係邊個我都唔知，我有太多身份，好多事發生係控制唔到嗰種無力感，令我太敏陣。即係我覺得一個好嘅藝術 ，OK， 一個好嘅作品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啦，係一個音樂人，一個藝術家，佢將自己嘅情感，將自己嘅個人感情 ，OK， 投射落去個作品度，跟住你係會 feel 到㗎 ，OK， 你係會 feel 到㗎。而我感受到啦，我 feel 到啊 DLG，I feel you bro。I'm sorry to hear that, you know。I know myself, I could never give up. Back on the track, I can finally speak up。我早知佢哋嘅意見唔啱我，所以我冇跟過家長指引。同時我學識咗感恩。當我第一次撐見到有啲人就咁喺地下鋪張紙瞓。
我想請工人幫媽咪做家務，我想新聞講起秀茂坪，唔係淨係報導自殺同家暴。我唔想面對，但係留意到父母每日都持續咁變得更加老，而我計緊戶口餘額，永遠唔會用到加數。係啊，你講得啱，唔做咪唔撚錯。好清楚，當我擁有價值，個個都會嚟揾我。有人話我衝動，我認我係憑感覺。當我變成阿伯揸住拐杖，我唔想望住閃爍嘅綠燈，企喺安全島唔敢過。Damn. Alright, next one. 啱啱嗰首，it's pretty good。我會話3至4分啦。OK， 3至4分。一首係咩啊？厭尖，我嘅就係厭尖。有 MV 睇，OK 有 MV 睇。我哋終於唔係淨係睇啲歌詞啦。OK， 我哋有 MV 睇。DLG 厭尖，同埋一個叫咩啊？邊個啊？Pat 係咪最近上咗農夫 show 嗰個啊？Pat Sean OK， 咪睇下啦嚇，睇下我哋老朋友 Pat Sean 啦，睇下佢哋有咩搞睇下係咪 bars on bars，alright。做咩成個 MV 都係黑白色嘅？麥浚龍嚟依家，hip hop 界麥浚龍 OK，Pat Sean 同埋 DLG。what 好喪喎個 bass，the bass was crazy， 好喪個 bass，damn。呢首唔似 type beat。嚟啊！Turn me up，Let's go。佢離我太遠，係遠在天邊。10年後建立好防衞，當面對社會嘅敲打，唔再弱骨纖纖。兄弟有成敗，係每一段關係有承擔，攞著數前提係 win win。識嘅同住嘅同着嘅我都冇乜要求，係音樂上我保持厭尖。大人嘅世界係充斥住小人，我冇心去挑釁，但總有人認字塔表層。我唔係咩超人，只係每一次都會出現。當我嘅兄弟話要人，我哋從來唔拍事，但係唔會主動去撩人，亦都懶得去笑人。不嬲習慣少説話多做事，我 keep 住飯講，用我自己嘅方式去招人。我啲歌詞分量足似。40冇咁多頭髮，開口埋口 sorry， 我唔係好多時間，但投放咗好多時間，等機會嚟到嗰刻狀態就係鬥多時。I'm a SMP cool kid， 去到 beat 我都 shout out DJ Lowry， 我要用廣東話震動華人嘅市場，佢哋開始叫我做。你對我冇禮貌，我其實懶得去計較，係 just follow respect， 因為尊重係雙向。我嘅初心從未變緊，冇驚過嚴正戰爭，我自己本身嘅存在就係我最大嘅仰仗。如飄水燈塔完美亮相，新界如潮水，我哋原地上漲。我做到我講完你游水，大炮翻上船，未知覺挺直腰骨，目高頭向上唱。我教我點做嘢，我冇忘記自己嚟自邊度驚，我行險路偏路唔驚天道驚，我嘅音樂從來唔係為咗錢做嘅。人勸我理性，但我始終感情用事，比起差毒人性如失陰情重要。我堅持重視所堅持用字，對我嚟講一句支持勝過千詞諷刺。10年前我覺得做一個大人佢離我太遠，係遠在天邊。10年後建立好防衞，當面對社會嘅敲打，唔再弱骨纖纖。兄弟有成敗，係每一段關係有承擔，攞著數前提係 win win。識嘅同住嘅同着嘅我都冇乜要求，係音樂上我保持厭尖。冇人出世就係生鏽嘅鐵人，可一世間一次嘅協，有人冇錢俾佢，令佢變成一世嘅接任。你再有錢都未必揀到同你嘅結。當你有要求，代表識得玩，好似識衝識停，我識走賺，知道需要啲咩，唔再抽扭蛋，寧願俾咗少少嘢嚟親手揀。我習慣去留，同時盡力去遊，淡定我處變不驚，扭爆嘅腰推要走，兩課有功有求，兩死就要做得精，每樣嘢想有齊，邊有可能夠使？輸幾錢冇所謂，最怕心裏冇底，數客人你手勢，佢唔係人嘅檔位，副計生得夠比清咗部先嚟到一樣好睇。Damn。知咪呢個自己絕不歡嘅現人，相比同盟，我其實更追求同頻一樣無的地帶，唔同價值觀我將祝福帶拒絕同行。friend 幾好多，要識分邊層，邊啲過客，邊啲身邊人。陽光普照，今日自然好，未雨綢繆，唔怕陰天雲。舒服啊，麻煩嘅。Damn， 應該咁樣就完㗎咯。Damn， 呢個唔係傳統嘅，即係唔係話我玩完一段副歌，跟住俾塞一段 verse 俾你，跟住然之後又播翻副歌。No， 直接俾 Pat Sean 講完一段大道理 ，OK， 話俾你聽即係分清楚身邊邊啲人係 friend 邊啲唔係 friend 即係有啲嘢未必係咁好有啲嘢可能係差嘅 ，OK，yeah， 都係 Pat Sean 非常之擅長嘅
都係我覺得Pepper Sean 都算係點講咧？我覺得比起 DLJ，Pepper Sean 更加越嚟越嘗試得多嘅係唱嗰方面咯，即係佢嘗試將唱同埋 rap 咧慢慢咁融合咧，就令到件事容易啲接受咯。即係講道理嘅同時咧，就有啲歌仔唱下咁樣就易啲入腦咯。我係咁諗嘅，OK，我唔知佢係咪咁諗，但係 yeah，我覺得整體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豐富嘅一個作品咯。我會話，yeah。So yeah，呢個就唔使講啦。呢一首係我覺得都係精嘅，OK 精。我覺得最勁嘅係去到依家咧都係即係 Pepper Sean 已經出咗唔少歌啦，但係佢每次寫嘅嘢咧，我覺得即係可能前面我聽落好似同以前都係差唔多，但係今次又有少少令我驚豔到個位咯。即係呢個人係一直進步嘅，可怕，令人覺得可怕。OK， 跟住最後一首唔係最後一首，尾二一首歌。鬧教 ，alright。星期日晏晝係1-2點起身，有灑落嘅陽光同舒服嘅氣溫，沖翻杯咖啡。其實我細個幾真，我到依家都係唔中意飲咖啡。戴眼嘅感覺有啲夢幻，但有幾真。今日係難得嘅假期，我本來想話咩喺屋企度瞓成一，點知兄弟撥咗個兩過嚟叫我陪佢行下，我話唔係好想出，但身體跟誠實。我沐浴緊，yeah put on my jacket， 等出飯啱啱等入咗嘅 left， 再放得幾兩，反正落去都係等嘅。你知我啲兄弟啦，遲到就梗嘅。行出咗門口，打兩聲招呼，轉個頭就到咗小巴站，走咗兩架車，兄弟先到，我下意識話屌你啦咁撚慢嘅，行埋一邊一齊煲咗支煙，仲未有居，有啲意行過拉緊車仔，有啲手推，隔離坐個龍仔唔知放狗定未夠追，秋風方面我諗係咪上帝用把口吹，由佢啦，擰轉身同兄弟傾偈討論陣間要行咩 plan， 先傾到一半，突然聽到行車聲 ，and then we hop on the van， 好快到咗觀塘喺裕民坊落車。我覺得呢一首係我唔知，我一聽到個 beat 其實我已經幾中意啦。然之後佢呢一首嘅敘事咧，哇，有少少親歷其境嘅感覺 ，it's pretty good。跟住沿地鐵站行咗去觀港，我諗因為今日係紅日，所以條街唔顯得有啲冷清同寬敞。一路行我發現新開咗幾間大陸嘢，又有好幾個鋪位吉咗。本來諗住食嗰間食開嘅茶記 fuck， 行到去發現佢執咗，我屌。據勞工處數字，截至今年5月底已經輸入超過61000個勞工，當中侍應同埋初級廚師合共輸入超過第3日截至下晝4點，連同頭兩日嘅假期，合共有超過64萬內地旅客來港。好快搭到旺角站，突然墟冚到，我連行過都要攝位，兩種語言喺耳仔邊接軌，佢哋好似行埋一步都當蝕底，我都冇話屌啦，屌嚟都嘥氣，由街頭到街尾仲講埋啲歪理，喺行人路踎低可能唔慣齋企，要捉人抌煙頭咁低就要拉尾，佢哋認真講嘢勁真心，我微信支付請新增，係紅變射得都冇人就射身喺廟街應射真夜繽紛，寫新聞個主編話唔可以太均真，嗱咁有冇亂軍心？最好香港故事喺法理健興故事，美其名叫小別勝新婚，對面走嚟兩個借錢黨，佢哋覺得翳就實要應承，學佢揸傻扮懵我點當啊？我話得返幾蚊買蜜雪冰城，佢哋想利用人哋嘅同情，但係唔知道香港人多數精明，有阿叔執緊啲。唔係精明啊，係俾你哋呃得太多啦 ，bro。嘅煙頭而電視機話呢度歌舞升平，我知佢哋好精明，有阿叔執。Run it back one more time, one more time。佢哋想利用人哋嘅同情，但係唔知道香港人多數精明，有阿叔執緊啲食剩嘅煙頭，而電視機話呢度歌舞升平。我知佢哋最興啊，攞咗永久性嘅證件之後逐漸離婚。個社會太雜，唔係我不近人情，只係想和平地獨善其身。我都唔知有咩好拗，謝知呢度太吵鬧。佢哋話我哋係一家人，但係我唔會將屋企搞到咁鬧交。I fucking love this one. I fucking love this one. I love it. I love it. For real, I love this. 5分入邊5分。Damn. OK， 我哋嚟到EP album 啱數嘅最後一首歌啱數。Alright， 我哋睇啱唔啱數啦。我又好啱數，我聽到嚟呢度 so far so good。我係好滿足嘅。OK， 我耳仔係得到非常之好嘅 blessing。OK。自己時間、自己地方做自己嘢，啱數。
玩到棟擺低逐個分紅，同我點點區。I'm so 喺度出世生活做字，我代表住呢度就啱 so。香港人講廣東話，識繁體字啱 so。你會揀邊樣？係揼波到定係進你個逼搶？你驚唔驚寂寞啊？就算有鋪，冇人會同你激漲。所謂人生如職場，有位空俾你上，你都要識上。我嘅兄弟 came out the dirt， 流乾咗眼淚，唔會喊住拎獎。I don't really like the beat。唔係話特別中意個 beat，唔知點解。個 beat 個唔係好中意個鼓聲 ，I guess。只要有手有腳，我揸住嘅永遠係鐵製碗。名牌我不嬲唔係特別好，除咗 Jabby 係設計款。每日擔擔抬分箱揼板疊砌搬。當我拎起支咪，真槍實彈業計款。懶得講咁多嘢，經過，你忍得佢哋都聲稱我錯。未係精英嘅時候，靜英嘅生活我都輕過。啲押韻密麻麻，聽得好舒服啊 ！I love this。呢首歌我較慢語速，叫你聽得清楚。我懶得理你，因為我掛住同支咪卿我。自己時間自己地方做自己嘢啱 so。玩到棟擺低逐個分紅，同我點區啱 so。喺度出世生活做字，我代表住呢度就啱 so。香港人講廣東話，識繁體字啱 so。I'm so different 嗰邊個遊戲 I'm so different. God damn man. God damn. I love this man. I'm so different 嗰邊個遊戲嘅參數，祈福好句所以永遠唔會三鋪，連親皮嘅全部都會俾我掉到反肚。生活就係有時比電影更加似電影，我會選擇自己拍嘅而唔係睇現實。靚貨要識變形或者最後被奠定，太多口蜜腹劍而我行出多講劍影。最底層嘅生活冇將我打低，做得鬆身要攞啲 shit tight， 就算死都要做隻開心鬼，我係做緊自己唔係做俾你睇。玩音樂之餘我強身健體，唔似得你哋玩撚到越嚟越虧。明我嘅人佢又自然會明嘅就係你哋蝕底，冇計。Damn. D.O.G. Damn. Woo! 我就話係非常之舒服嘅一隻碟 ，OK，即係非常之可以。你聽完之後你就大概知道，D.R.G 就係一個比較 real 啲嘅人啦，比較。係咯，即係同埋佢可能係住喺秀茂坪啦，跟住觀塘附近啦。我會話呢一個成個 EP 成個 album， 我會話我係幾中意嘅。OK，overall 我係幾中意嘅。OK，我覺得佢適合喺一個咩時候聽咧？我覺得佢適合你喺夜闌人靜嘅時候聽。OK，即係你自己一個人夜闌人靜嗰陣，或者你閂埋房門自己一個人聽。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聽呢個 EP 最好嘅一個時間。OK，有幾首歌我都幾中意嘅，得睇下先。奄尖啦，奄尖係真係即係先撇除佢同 Pat Pat Shawn 嗰個合作啦，但係我會話佢同呢個即係佢話佢其他嘢其實佢都好是但嘅，好隨便，但係唯獨是音樂上面奄尖咧 ，OK， 即係我幾中意呢啲係我幾中意呢啲感覺呢啲詞。啲 flow 有啲行，即係反正我覺得你要擺一隻碟出嚟，睇下邊一隻中咯。即係好明顯佢就係唔係一隻碟入邊打10幾種風格嗰種咯。佢就係一隻碟入邊，佢就係先玩死一隻風格。同埋你見到佢玩好多 type beat 就係證明咗，佢就係想試下睇呢一 type 嘅 beat 入邊佢最好嘅 flow 係啲咩咯。係啊，不過我覺得我認同有一樣嘢就係你聽得多會悶嘅，即係嚟緊就要睇下 D.R.G 會唔會再鑽研一下可能加少唱喺入邊啦，跟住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唱得嚟，再加埋佢呢啲快嘴咧，其實係有 market 嘅，即係香港冇咁多人中意聽呢啲齋講嘢呢啲咯，即係除非你真係好似農夫咁樣嗰種咯，但係我相信佢又唔會係想做農夫嗰一種啦，當然咁，我覺得撈教同奄尖我都幾中意嘅，啱數係前面我覺得麻麻地，但係後邊咧我覺得正。係啦，所以我唔知，我始終覺得咧，D.R.G 咧快係好聽過慢啊。啱數，我會10分入邊，我會俾幾多分啊？我會絕對俾一個7分、8分嘅位置啦。我會話我期待佢即係之後再玩更加多嘅花神咯。即係我希望下次再聽到佢嘅歌嘅時候，就即係唔再係呢一個 level 嘅嘢咯。即係我覺得佢而家喺呢個 level 入邊，我覺得佢已經係頂咗噶啦。我覺得佢已經係top 咗噶啦。我覺得啦，係我覺得係咁。